黎莉呢一位嘅後生仔係勤力嘅，或者可能我咧就比較懶啦，我真係 post 咗佢嘅 post 冇幾耐，哇又有新唔係個幅度係差唔多嘅，你遲咗 po 咁你早翻少少咁咪有翻個 gap 喺度咯，有翻個 gap 喺度咯。啲好人喎，今日繼續有張光宇喺度。Hello Chris， 你聽唔聽到咩？繼續有啊，咁點解咧？着咗件波衫喎咁樣。係啊，因為天氣如果再熱啲，我頂唔順，我就冇啲波衫唔會再出場噶啦。咁冇錯，因為你都係中意睇波噶嘛。我中意睇波噶，即係咩？係中意睇波。唔係，我想問下你有冇機會即係做一首關於因為嗱，其實你前後3首歌曲 ，Yes， 蕩失路啦，旅人兒啦，同埋再見易碎物。冇錯，再見易碎物3首歌，其實都係偏慢歌啦。咁啊，即係會唔會叫做即係譬如真係啲輕快啊嗰啲嘅歌曲會出現？都可以嘅，但係我冇咁擅長嘅。但係咧，聽人講咧，即係作慢歌咧就 melody 香，如果作快歌咧就唔好死諗個 melody jam 出嚟。快歌就即係個 feel 好正，你就得即係自己 feel 出嚟。慢歌就真係即係慢慢真係要度咯個 melody，所以就兩種唔同嘅。因為你今次再見易碎物都係你嘅旋律啦，咁但係其實都係慢歌，慢慢地啦，慢慢地啦，係啦。咁係咪都係叫做慢慢叫做度出嚟咁樣咯？呢個都係，係。咁你其實你有冇試過作快歌，即係你個籠底、櫃桶底？有嘅，但係冇咁好聽嘅，我覺得。點解咧？你係你嘅，有冇俾人聽咧？我唔敢啊，就係，有嘅，但係真係冇咁好聽，或者可能我個方式錯咗啦，即係個 method 可能唔係，即係正如，因為我前排先知呢個方法啦，就係即係作快歌係 jam 出嚟嘅，係即係咁啱你行嗰條路，你自己覺得好正有個 beat，咁你就可以可能諗到啲旋律出嚟，你就唔會特登咁樣慢慢喺度鬥出嚟，係啦，唔會鬥出嚟，咁就會咁樣嘅。咁但係我以前我唔知拿捏得冇咁好嘅時候咧，咁就一路都好似麻麻地咁，但係。我諗會試嘅，遲啲。係，不過咁講啦，呢一首就係佢最新嘅派台啦，就係再見易碎物啦。咁呢一首歌曲咧，反而我想問下呢個 demo 咧，幾時鬥出嚟嘅先？呢個 demo 我諗1月嘅時候鬥出嚟啦，1月2月嘅時候。1月2月嘅時候。係啊，當時呢個歌，我諗緊呢啲旋律應該都係少少慘慘地嘅旋律啦。跟住我就喺度諗緊搵咩班底好咧咁樣。喂，可唔可以講下？你唔好行得咁快啦，好唔好啊？你講跟翻你嘅 flow 先，跟翻你嘅 beat。我係啊，跟翻你嘅 beat。翻轉頭想介紹咩？轉頭你想轉頭你講你個 topic 先，我翻去你嘅，你繼續行你嗰個，你想講咩？係啊，我想講咁你個 demo 啊，啱啱所講嘛，係慘慘地嘅 beat。咁但係你創作嘅時候有冇諗起一啲乜嘢嘅情景，或者係因着某啲情景，因着某啲感受而有呢一首歌 demo？你有冇聽我講嘢？你講一次 ，sorry，你講一次。即係有冇因着某一啲嘅情景啊、感覺而創作咗你 demo？我有嘅，其實原本我係諗住咧，有少少好似喺天星，即係喺尖沙咀咧嗰啲即係天星小輪啊，係天星小輪啊，跟住好少答喎，係啊，好少答嘅，係冇乜點答嘅，即係但係即係我幻想嘅情景就副歌咧就大概好似啲節日咁樣啦，跟住你去到天星小輪啦，跟住望到個景，跟住節日氣氛，個個都有其他伴侶，跟住我又諗翻以前啲嘢咁樣，帶一支公咁樣，即係我係咁樣諗嘅，呢啲比較可能係行啲嘅呢啲。我想問下點解你會有呢個嘅想法咧？我唔知嗰下一響嘅咁樣啦，即係噔噔噔噔。係啊，你個開頭啊嘛 ，intro 嘛。噔噔噔噔噔咁樣啦，即係你會覺得好有呢種感覺喺度，我好難解釋，但係就可能我覺得我聽到周杰倫某一啲嘅歌咧，可能令到我有呢個咁嘅諗法啦。係 OK， 所以上當時嘅時候就已經係諗到呢一個旋律，即係話都傾向係愛情同埋慘情嘅歌噶咯。係啊，因為我係啊。因為你咩啊？我聽到啊，因為你啊嘛。因為我又想試下做一啲，即係因為我自己咧戀愛經驗冇乜嘅，好渣嘅，但係我又想扮下嘢，即係作翻1、2隻呢啲咁嘅歌，咁可以，我都好似有翻，可以吸收埋呢邊嘅光譜，啲情塔，因為你知噶啦，有時情歌或者非情歌，可能許冠傑時代佢作嘅歌就大到都係比較可能一啲生活化，一啲市井啲嘅歌啦，就情歌可能佢少啲，調翻轉可能某一啲可能古巨基嗰啲就情歌多啲咯。
咁我其實我覺得自己嘅情史係唔豐富嘅，就好齋。咁但係我就唔想冇咗呢邊嘅市場，咁我係咪一兩隻呢啲咁我都要試下噶嘛？係咪？係，所以就想擺首情歌喺裏邊。係啦，我又想扮下啲失戀啊，啲諸如此類嘅嘢咁樣。咁雖然我冇乜啫，但係都有嘅。OK，係。咁所以都可以有少少嘅 inspiration 喺入邊嘅。但係有情歌啫，但係你嗰個方向係情歌都好多噶嘛。其實情歌真係個方向好多嘅。第三者又有啊，唔好意思啊，你第三者咪失戀啊、甜蜜啊乜都有。咁你今次嘅傾向就真係叫做見到個一支好多唔同嘅伴侶，自己就係一支公咁。呢個係個 feel 啫，個 feel 即係可能你一下諗到呢隻歌旋律嘅時候，你諗到嗰一刻啫，但係成隻歌嘅意思咧，我係諗唔到噶嘛。咁所以咧，我當時係諗緊邊個填詞好咧咁樣啦。咁當時就我諗下Oscar 一個名字，即係而家都好活躍，好多嘅係冇錯，好活躍嘅名字啦。即係 Oscar 就咁，我就問佢即係咁啱佢又研究下我啦，因為佢未識我嘅之前，佢就同我講話，我真係未識呢個人喎，我完全未認識過你，但係我望翻你啲嘢，我覺得你又好似幾得意喎，咁樣啦。咁我同佢傾下偈，約咗出嚟食飯。咁嗰日 Oscar 同我講，我本身係 DM 佢㗎。本身我 Auntie 識佢嘅，咁佢就同我講就話，因為佢都而家比較忙啊，而家好多人都要，佢都好多 job 啦，咁所以佢肯抽身嚟接我呢壇咧，我都好感激㗎。咁所以我就同佢去即係冚啦，咁佢就話你諗住點樣咧？咁我就同佢講話，大概我意思就係天星小輪之類，咁係啦。咁佢就同我講話OK 冇問題嘅，但係我今次咧，因為我想接納多啲觀眾，咁佢同我講就話呢隻歌咧，嗱佢寫嘅時候咧，個意思就係咧兩個即係男女關係，雙方咧就係一個好曖昧嘅情況，但係咧又未一齊嘅，kind of 就叫做有達以上戀人未滿嘅感覺啦。咁但係點解一路都未一齊咧？就因為雙方都唔敢講對方嘅深層感受，因為驚自己越踴躍，對方就越褪，你明唔明？即係有時係咁樣噶嘛。你兩個一齊，你又驚講一句過格，你食咗嘢未？我想見到你。你驚講呢啲要嚇走對面嘅嘛。係冇錯。咁但係你又唔想佢走，一路喺度，我哋都係好啦，即係一路講翻啲褪後少少嘅嘢。兩個都係咁樣嘅時候，跟住就咁但係人生時間都係會過，去到最後都未能修成正果嘅時候咧，咁就逼不得已都要完嘅呢個關係。咁呢樣嘢，所以2歲物其實就係代表呢個關係，大家都驚唔敢嗨。咁呢個 Oscar 佢提得好靚嘅，佢唔敢去掂到呢個關係，因為佢覺得好似即係點講，個容錯率好低啊，即係點算啊？呢個 message 我點講都好似係嘅，即係我點講都有時你會驚噶嘛，好似我出呢個 message，我究竟點講好咧？俾咩 emoji 咧？一個字可能已經係爭好遠嘅咯個感覺，咁你會死諗難諗，咁但係呢個其實係一個病態嚟嘅嘛。所以個再建議先係其實寧願完全唔掂，去到最後都要完噶嘛，所有嘢都即係你咁辛苦咯，即係呢個關係仲要未一齊到嘅時候，你已經度咁多嘢，仲要咁辛苦，死就爛就嘅時候，去到最後你都只能夠係即係放開呢段關係。係，所以當時其實 Oscar 就翻呢一份詞，咁你就演繹翻呢一種就係其實完全唔敢掂呢一種嘅關係嘅開始，係啦嘅一個演繹啦。勁爆惡勢力嚟嚟，好啦，要講下先。今次咧編監咧就係嚟自楊其昌啦，咁啊，先講下先啦。今次同呢位監製嘅合作係如何嘅咧？楊其昌先生係一個好錫我嘅 uncle，咁佢係有做開一啲劇集嘅配樂啊，其實編曲同監製佢未係最成日玩嘅嘢嚟嘅，咁啊因為佢係我爸爸嘅朋友，咁我爸爸就介紹佢俾我啦，咁佢就Uncle Yang 都係一個喺呢個行好資深嘅人，一路都係做製作啦，咁佢有一個作品嘅，你有冇聽過談情說愛啊？鄭秀文啦，呢隻係佢作曲嘅，咁啊佢有佢嘅作品喺度，但係佢就因為一路都係做啲幕後配樂咧，佢好少掂流行歌啦，其實已經，咁佢咧就突然之間因為講起呢壇嘢咧，佢就話我近排開始聽翻歌咁樣，不如我試下玩啦咁講。咁佢喺個過程入邊咧，佢有試唔同嘅嘢。雖然佢都而家都叫做一把年紀，佢唔介意咁講。但係佢又肯去聽好多唔同嘅新嘢，佢又好肯加啲唔同嘅元素。even 可能日本啊、韓國啊最 hit 嘅嘢，佢會知係咩嚟啊。香港最 hit 嘅嘢，佢知係咩啦。咁佢就加咗啲自己嘅一啲因素喺入邊啦，同埋有佢嘅諗法喺入邊。
咁啊，佢其實有時又冇乜自信嘅，佢就同我講話我唔知得唔得咧。咁但係我同佢講，你喺復出嘅第一次嚟講，我覺得你好大勇氣啦，已經。即係我覺得，所以even 點都好，呢隻歌點樣都好，我覺得你值得俾掌聲你自己，因為你第一樣嘢你過咗呢個年紀。但係你都仍然與時並進，肯去接受呢個挑戰。係冇錯。當然我就即係我都希望呢隻歌可能有啲回響咁樣，但係有時我覺得唔需要刻意計算。我覺得我都即係點講？大家有時有啲嘢有愛啲啊。係，同埋你都好鼓勵性。你上次係鼓勵嗰位填詞人寫女人兒嘅時候嘛？係啊。佢唔係填詞噶嘛？你就係中文好嘅啫嘛。佢中文好嘅係啊。我記得啊。其實我係好中意諗呢啲嘢嘅，我個人係咁樣。跟住你就話你得㗎啦，你中文好你係填啊。係啊，類似啦。填詞。當我見到你，我揾你做女主角咁樣，類似啊，唔係即係咁講。呢個唔得啊！咁個年紀上面唔襯啊嘛，你明唔明？我大你咁多個樣。咁可能做其他角色啦。阿媽，喂，咁但係咁樣，啱啱所講嗱，因為就係楊其昌先生啦，咁呢位前輩咁樣，佢就即係真係再試下而家嘅樂壇係點樣啦，個市場點樣啦，咁而你自己咧，其實都係叫做即係唔同嘅 generation 去一個夾埋啦，咁樣試一試啦，咁而你又嗱，因為真係要夾嘅，你又 involve 咗喺呢一首就係再見異信物，你 involve 咗喺邊個位置啊？involve 咗喺邊個位置？其實我即係加咗啲咩意見喺呢一首歌裏邊，始終係你自己旋律。其實一開始我編曲嗰度咧，其實我就有自己諗法，但係因為我成日覺得我有時個諗法就係我可以好客觀咁褪開去聽，所以其實我有我嘅難處就係我死啦，我都唔即係我都面對緊一啲困難，我唔知咁樣得唔得，我又唔想太先入為主做人嘅嘢，係咪先？即係有時你望到第一下嗰句你係咪好似走音咧？哇，好似走音喎！但係原來褪頭一日，第二日再聽又好似唔係走音嚟嘅，第三日聽好似係藝術嚟嘅，第四日聽又好似係翻走音嗰度，即係你明唔明？即係嗰個感覺對於我嚟講而家係比較掙扎啲，我係咁樣啦。跟住我就一路去即係我知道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嘅，有時啲嘢，有時做藝術都係嘅。你畫咗幅畫，你今日睇好似好正，你聽日睇翻好似又唔同咁。咁我又唔敢，即係我有時因為近排我都有啲思想方面嘅一啲掙扎啦，有啲唔同嘅情感方面，我都有啲陷入咗啲迷思。所以呢個 project 嗰度，我又唔想太多太過自己算啦，我好似唔麻麻地要改，因為我覺得有時啲嘢我覺得太過 control 或者太過控制得多，我又好似未必係好事，因為我之前試過都好揸主意嘅，which is 我都試過輸嘅，我都試過揸過太多主意之下，件事唔靚，我都做過呢個角色，所以我調翻轉，我覺得如果預期咁，我係咯咁樣咯，所以我有呢個心態嘅。係咁啊，最後啦，講下 MV 嘅部分咧，MV 有冇放一放手咧？你 MV 我揾咗我朋友去拍啦，今次我又鼓勵佢係嘛？你得嘅，其實我係咁樣嘅，我人。今次點樣鼓勵佢啊？我呢個同學係同我幼稚園識噶啦，佢叫 Marcus 啊，咁佢係一個平時都幾中意攝影嘅人嚟嘅，咁佢就其實我有問過佢嘅，我話你即係佢好有諗法啦，但係佢唔係拍開嘢嘅，你都知啦，少少 high 到少少我又揾佢試，係我個人係咁樣，中文叻又揾佢填詞咁樣，做配樂不如試下流行歌，係嘛？OK，咁真係，我就係你叻啲咩啊？係啦，咁就佢就有佢嘅諗法喺度，即係佢就今次就同我一齊啦，去深水埗買咗部 DV 機啦，咁用一個比較親民少少嘅方式去拍啦。咁但係我成日都覺得有限嘅資源係可以有無限嘅創作喺入邊，所以今次嗰個 MV 咧係玩咗少少叫做比較即係DV 機嘅 Y2K 嗰啲感覺，係冇錯。咁所以而家都興嘅其實係冇錯。咁我又佔一佔，同埋嗰個質感都幾好㗎。係啊，我又玩一玩個光，即係我又試下掂下呢個光譜啦咁樣。跟住加埋 Oscar 俾啲意見我啦，即係佢除咗佢因為佢都係導演嚟㗎嘛，佢都係 MV 導演嚟㗎啦。咁今次冇直接揾佢拍嘅呢個 MV，但係佢即係我拍完之後我俾佢睇，喂點啊？係咪好似麻麻地喎？但係 Oscar 就知道，佢知道點樣攞啲食材變成更加好。佢同我講話，喂唔係啊，其實雖然即係唔係話最有高 budget 嘅作品，但係我覺得你只要加翻少少一啲變化，你就可以好即係都 OK 好見得人嘅啦咁講。咁佢就話我都明大家即係而家嚟呢個位唔通即係拍到啲奧斯卡級數嘅嘢咩？咁好正常啊，係咪冇問題？但係點樣可以活用你嘅素材呢個先係最重要，呢個係個過程。所以 Oscar 佢有
指導我好多啦。雖然佢就冇直接拎住部機，但係我都呢度都appreciate 佢幫我盡量去補鑊啦。你唔好話補鑊嘅，即係佢鼓勵好多，俾多啲唔同嘅意見啦。佢鼓勵好多，佢鼓勵好多。即係正如你成日鼓勵唔同嘅朋友仔一齊參與喺你嘅歌曲入邊啦，咁樣係。我都期待下一首歌曲有啲，因為呢但係咁樣嘅，我覺得如果你 MV， 因為都真係幾多而家朋友仔都係用呢個 DV 機去嗰個拍攝啦，係。同埋我自己都覺得幾中意呢樣嘢，咁所以係咯，期待你更加多唔同嘅作品啊！咁唔該晒關宇，下次見，拜拜。那日愛着你，但卻總擔心卻拋下，只覺得背不起你身世品性可其差。你亦愛着我，但我不懂怎麼招架，連累你心傷到未能結疤，專心吃喝玩樂，心情話沒有勇敢講，不懂收不會放，未來極遠掉棄一旁，我自覺很小心去對待愛，知道易碎便卻衝撞，冷靜到合上心房，傻到最後美夢也消亡，平靜安坐。